人生冇晒希望啦。嘿，大家好，我係 Ricky 阿 Sharp。OK， 好唔慣啊嘛，係咪？唔好話你唔慣啦，好唔慣自己呢一個咁樣嘅髮型咧喺鏡頭面前出現啊！無啦啦做乜剪呢個髮型咧？因為最近期一個好 hit 嘅韓劇咧就係梨泰院 Class 朴瑞俊嘅呢一個栗子頭嘅。아직도얘기하고있지만웬만하면하지마시고요。所以咧我就例行公事每個月一次咧去揾阿做剪頭髮啦。因為去到嘅時候我就問佢剪咩髮型好咧？咁我就拍住個 story 啦，然後咧個 story 一撳嘅時候，喂，剪栗子好冇啊？佢就一嘢插咗落嚟啦。剪啦。第一次剪嘅時候咧冇去到咁短嘅，做人做到底一定要做到盡佢嘅。咁我就同阿做講，不如再剪埋佢啦。咁我就最後咧就真係剪咗呢一個栗子頭啦。大家睇開我 channel 都知㗎啦。咁我好中意做啲髮型教學啊。咁我其實曾經有諗過，唉死啦！如果剪咗個頭之後冇晒啲髮型教學可以教㗎咯。你知㗎啦，不嬲都係長頭髮，咁你可以又撥下呢邊，又撥下呢邊，而家撥嚟撥去都撥唔到。經過呢一個禮拜試驗之後咧，我體會咗成個栗子頭嘅變化同埋佢嘅構造，最後我得出咗一啲嘅結論。今日我就要同大家講下，究竟乜嘢人適合剪栗子頭，同埋栗子頭有啲咩變化？剪栗子頭要有3大原則。第一係你要有頭髮，你個頭髮好薄啦，啲頭髮好幼身啦，咁唔夠厚嘅話咧，你剪栗子頭咧，其實好容易暴露咗你自己嘅缺點嘅。咁例如譬如你個頭殼頂嘅頭髮唔多啦，跟住前額呢啲位置又太高啦，咁同埋咧你嘅頭髮本身好幼嘅話咧，好容易一摷落去咧，你見到啲一支支甚至見到啲頭皮肉嘅話咧，咁我就唔建議你剪栗子頭啦。第二樣，面型同頭型啦。咁點解咧？就係因為你剪呢一個髮型嘅時候咧，你個前音冇晒，你成個頭嘅形狀咧，其實好影響個觀感㗎。所有將你嘅缺點全部暴露晒出嚟㗎。咁乜嘢嘅面型係唔適合剪咧？第一就係你塊面好肥，即係如果你咁樣一個波咁樣咧，就好似旺旺仙貝嗰個，仲有隻角落生物嗰隻雀仔。即係面好圓嘅話咧，你再剪呢一個嘢咧，你塊面只會更加圓嘅啫。咁所以大面同埋肥嘅人咧就唔好剪啦。咁第二樣咧就係你塊面好長啦，你冇前面啲音去遮住你側邊兩個角，令到佢好似闊啲咁樣。咁所以你個面型咧只會變得更加長。咁所以長面嘅朋友仔咧唔好剪啦嚇。第三樣就係角字面啦。角字面嘅朋友咧，因為你當你剪完呢度嘅時候咧，兩邊呢個位置會變得好圓嘅。咁而你個角字面咧就會變得更加突出，所以如果你係角字面嘅朋友咧就唔好剪啦。如果你塊面好似係我咁樣菱形啊、橢圓面嘅話咧，咁剪呢一個嘅髮型咧應該會係最好睇嘅。第三樣你要具備嘅嘢就係勇氣。真係要有勇氣，我覺得勇氣呢家嘢真係唔少得啊！如果大家都具備呢3樣嘢嘅話呢，咁我就歡迎大家不如去試下剪呢一個栗子頭啦。咁但係呢，剪呢個栗子頭嘅時候呢，你都要諗下，其實佢可以維持到幾日？根據呢一個朴瑞俊嘅官方嘅通知呢，其實就佢大約好似4日剪一次啦，同埋呢，佢做好多單片即係燙貼嘅嘢嘅咁樣。咁點解呢？就因為你4日之後呢，其實頭髮會繼續長噶嘛，咁你兩邊側邊啲位置呢，就會壓得好開啦，前音呢個位置又會壓得好勁啦咁樣，咁所以你要 keep 住呢一個嘅栗子頭呢，其實真係可能要1個禮拜剪一次頭髮㗎。咁我哋都要了解下呢個栗子頭，除咗淨係呢個栗子頭嘅形狀去 set 之外，仲有冇其他嘅髮型變化呢？呢幾日就真人試驗咗俾大家睇，咁所以今日就不如分享下栗子頭嘅變化仲有啲乜。我覺得咧呢個栗子頭咧其實唔難打理嘅，因為你平時洗完頭之後咧，將所有頭髮全部都向前吹啦，將兩邊側邊咧吹翻貼啲啦，跟住前音呢個位置咧令翻佢貼啲嘅話咧，其實你個栗子頭個型都靚噶啦。落翻少少咧濕嘅泥，又或者令身少少嘅 product 嘅話咧，佢都可以令到個頭髮嘅層次感可以增加嘅。咁第二樣咧就係當然，我覺得大家要最兼顧呢個位置就係前音啦，因為前音呢個位咧我係得咁短嘅啫。咁咧呢個前音得翻咁短咧，其實佢係好容易叉出嚟嘅。除咗落風筒推完之後攞隻手撳住之外咧，你都可以用呢啲薄身細身啲嘅直髮夾，但係佢外邊係個弧形嚟嘅。咁其實佢好大嘅好處咧，就係佢可以將你前音嘅頭髮咧夾翻貼啲，咁樣夾跟住轉落嚟。
咁其實你見唔見到呢個位置即刻向落貼翻啦？咁但係如果你前面呢個位呢就咁飛上嚟嘅話呢，你就好似同一堆軍人嘅髮型呢係冇分別嘅，所以前音嗰少少就好影響到你個栗子頭靚唔靚噶啦。咁我個頭型本身唔係特別靚噶嘛，我呢兩邊呢本身係有個角啦，頭頂呢個位置好扁嘅，咁所以如果你哋都有呢個狀況嘅話，而如果你不斷咧攞隻手咁樣撳落去嘅，其實我側邊呢個位係好核突㗎。咁所以可以點做呢？就係用隻手指咧輕輕推返上去，咁你就令到呢個位咧鬆返啲，自然咧個栗子頭就可以啱返你個頭型啦。跟住咧，第二款髮型咧就係咧前音呢個位置咧都係向前嘅，不過咧就向上，佢有少少嘅層次喺度，咁就有啲似大家所講嘅飛機頭嘅。其實嗰個吹頭嘅方法好簡單嘅啫，就全部都係向前吹啦，跟住咧一路都係向上咁就得㗎啦。咁咧大家要注意啊，吹頭嘅時間咧係呢邊吹向呢邊，跟住呢邊吹向呢邊，唔好就咁齋向前吹，因為栗子頭嘅關係咧，其實咧個頂嘅位置佢一定要夠長咧，先至可以令到栗子頭嗰個層次感更加重嘅。咁所以我覺得栗子頭整飛機頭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嘅。咁咧我咧就落 Sebastian 嘅呢一個琥珀髮物啊，我中意佢嘅原因係因為可以令到啲頭髮咧個層次感出啲啦，好靚身啦，而且咧好容易摷到，摷完之後咧佢最重要係佢固定嘅時間係可以好耐。值得要注意多一個地方咧，就係你記住前音呢個位置咧一定要向前啲啊嚇，唔好突然間 gel 咗上去。如果唔係咧，最前嘅劉海呢個位置咧太短咧，就好容易暴露出嚟㗎啦。第三個髮型咧，當然就係你成日見到我啲髮型會出現嘅，當然就係露額啦。咁露額咧最緊要咧有兩樣嘢嘅，一個咧就係 all back， 另外一個咧就係分界啦。可唔可以做到咧？喂，每一次洗完頭咧，咁我都會抹頭噶嘛。咁抹乾淨之前咧，跟住咧你見到前音呢個位置就係人生冇晒希望啦，前音都快咁短啊。So all back 咧，或者向後咧，其實真係冇乜呢個可能嘅。我真係用盡過方法去做噶啦。分埋界俾大家睇下。我一定唔好彈啦。我喺呢度輕輕咁樣求其分咗條界。咁咧，即係人生冇希望系列咧，就係前音呢啲位太短啦。咁咧可以做嘅就係盡量將後邊嘅頭髮咧，即係拉翻高啲，跟住令到前音嘅頭髮冇咁突出咯。其實係都 OK 嘅 ，gel 少少，跟住你可以嘅話咧，就攞隻夾咧夾翻啲 curve 咁樣。不過係後邊咧呢啲位要注意咯。咁我知有陣時咧，大家係可能會就咁落泥啊、成咁嗰啲啊，呢啲位都彈得好勁。咁你就最好攞翻呢啲夾咧，夾翻啱嗰個形狀咧，咁都仲 OK 嘅。雖然咧就剪咗栗子頭，咁但係咧只要你學識咗少少 gel 頭嘅技巧咧，其實都可以有唔同嘅變化嘅。不過我都冇擔心嘅，因為頭髮會長噶嘛，咁所以人一世物一世，咩都想試下嘅，咁不妨可以根據頭先我所講嘅嘢，睇下大家會唔會剪呢個栗子頭啦。如果大家剪咗嘅話咧，就記得即係留個言話我知你都剪咗，或者 IG message inbox 話俾我聽你剪咗呢個頭。咁啊，希望都可以睇到世界各地多啲唔同嘅人剪咗呢個栗子頭啦。當然啦，大家如果想學 gel 頭嘅話，除咗睇翻我之前嘅 YouTube 片之外咧，亦都可以參與我全新推出嘅一站式男士造型線上課程噶。呢個課程咧，其實我用咗成年時間咧去為大家籌備噶，裏邊嘅所有內容咧，全部都針對男士啦，又或者男士造型打扮為主噶。咁我會將所有嘅化妝啦、護膚啦、髮型啦、造型嘅知識咧，會幫大家編製咗唔同嘅課程噶。裏邊嘅內容咧，除咗大家可以安坐家中咧睇住電腦自己去學習之外咧，亦都幫大家預備咗你哋要用嘅產品啦。同時間咧，亦都會有一啲一對一嘅個人線上諮詢㗎。如果大家真係有唔同嘅造型上面嘅問題咧，我哋都可以安坐家中，直接咧可以同你對答嘅。你都知㗎啦，男士造型呢個話題其實好難同人分享㗎嘛。咁若安坐家中，我又可以同你一路傾偈，跟住俾到啲 suggestion 你嘅話，自己都可以慢慢學識打扮嘅。當然啦，除咗參與線上課程之外咧，亦都可以親身嚟到嘅 Self Academy 咧參與你哋個人嘅課程，咁都希望可以幫
幫大家打造新嘅形象嘅。詳情嘅話咧 ，click 翻下邊嘅網址咧就有更加多嘅詳情啦。希望大家多多支持，亦都可以幫到大家。當然啦，大家如果仲有啲咩造型嘅問題嘅話咧，記得留言俾我啦。最後要記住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 同埋撳埋下邊嘅鐘仔。我哋 Facebook、Instagram 同埋 YouTube 再見，拜拜。